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個茶餐廳、酒樓、屋企都常常會食到嘅就係咖喱牛腩啦。咁呢個咖喱牛腩咧，我有個神秘武器啊，就係呢個 masala 啦。masala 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喺咖喱粉入邊，其實兩樣都係差唔多嘅，即係譬如油咖喱嘅咖喱粉啦，同埋呢個 masala 差唔多，只不過如果再加啲 masala 落去咧，將個風味咧會再加強啲，咖喱嘅風味香味會加強啲。嗱，千祈唔好太多喎，如果太多會令到人好易肚瀉嘅，因為入邊咧有一啲香料咧，譬如豆蔻咧，就會令到有啲輕瀉嘅情況出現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將個薯仔切咗先，一開3啲 size 咧就啱啱好啦。好嗱，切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哋未用住啊嘛，未用住咧要攞少少清水浸住佢，等佢冇氧化。我同大家簡單介紹呢個咖喱牛腩嘅材料啦。咁唔使講啦，主角一定係牛腩啦。咁我今日咧就2支骨嘅牛坑腩，係啦。咁就隔離香料咧有蒜頭啦、乾葱、薑、洋葱、八角同埋呢個桂皮。粉狀方面咧有黃薑粉啦，同埋啱先介紹過個masala啦。咁啊，呢個沙爹醬啊。沙爹醬咧，原來加咗呢個沙爹醬落去咧，會令到咖喱嘅香味咧會更加特別、更加突出嘅。咁油咖喱嗱，油咖喱個好處咧就，因為煮嗰陣時咧會落咗啲蒜蓉乾葱咧，就係煮香咗啊嘛。咁如果淨係落咖喱粉咧，個香味會爭啲，同埋炒嗰時咧都好易會黐底燶底啊。所以我哋就用呢個油咖喱。但前面嗰個咧就係柱油醬啦。點解要落柱油醬咧？因為淨係落呢個油咖喱同埋呢個黃薑粉咧，個香味唔突出嘅，咁我哋加呢個沙爹醬啦，少少呢個豉油醬，會令到嗰個味道咧會更加有層次。呢個英文咧叫 paprika， 咁佢其實就係攞色啫，佢辣味就唔係好重嘅。呢兩個咧就係我哋一般喺馬來西亞或者海南嗰邊嘅咖喱咧，都係有落椰漿花奶嘅。咁我哋燜嘅時候就唔落，淋到最尾啦，先落去調味啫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切埋個牛腩先。嗱，呢件牛腩咧，大約1斤半到啊，係啦，1斤半到，咁啊有2支骨噶啦。而家牛腩咧就都幾搶手噶，好多粉麵鋪咧都爭住嚟要啊。如果大家買嘅時候咧，最好就一早去買啦，譬如話7、8點，最遲9點鐘要去到街市嘅。如果唔係就俾啲酒樓咧攞晒啊，或者俾啲粉麵店攞晒噶啦。好，我哋切嘅時候咧，唔好太大粒，切到嗱，好似啲 size 1粒麻雀咁大 OK 嘅啦。今日我呢個牛腩咧，即係我嘅做法就唔會飛水嘅，即係除非話整清湯腩我就飛啫。如果燜嘅牛腩咧，我哋就唔飛嘅。咁唔飛水咩好處咧？嗰個牛味咧會重啲啊。洋葱咧切粒啦嚇。嗱，煮咖喱咧，洋葱、乾葱、蒜頭同埋薑呢4寶咧，一定唔可以缺少嘅。轉頭我哋攞佢呢幾樣嘢嚟攞嚟起鑊，慢慢爆出嚟香味，先好落其他材料。好啦，啲蒜頭爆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切粒。好啦，所有嘢切完啦，跟住我哋而家開始爆炒啦。咁啊，咩叫爆炒咧？我哋落少少油先啦，炒香咗先。嗱，我哋先落薑先嘅，薑同埋洋葱。因為蒜頭同埋乾葱咧，佢糖分太高啊，我哋就唔好落住，咁咪就好易燶晒啦。嗱，之前咧我學過印度咖喱啊嘛，咁啊印度咖喱嗰個師傅咧就同我分享話，其實你哋港式嘅咖喱，即係有椰汁花奶嘅咖喱咧，落少少呢個 masala 一齊去炒香佢，再落水去煮其他嘢，咁個咖喱味咧會更加突出嘅。咁我就信咗佢啦，果然真係啊！以後我逢係煮咖喱咧，都加少少落去，咁嗰個香味會更加突出。我哋爆到咩情況先可以落蒜蓉乾葱咧？見到呢個洋葱同埋薑米有少少焦香啦，先好落呢個乾葱同埋蒜蓉。好，爭少油，我哋煮咖喱咧，個油咧一定唔可以慳啊，一定要爆炒嘢咧，如果見到哇完全乾晒，因為我哋一路煮咧，佢嗰啲材料咧，呢4大天王咧會吸晒啲油噶嘛，
咁我哋就要再加少油啦。好，而家洋葱、薑、乾葱、蒜蓉啲香味出晒嚟啦，又焦香啦。跟住我哋擺埋呢2粒嘅八角啦，一片隻嘅桂皮落去，我熄晒啲火先。跟半重到嘅牛腩咧，我就會落油咖喱落2茶匙度啦。咁2茶匙滿嘅，係啦。呢個沙爹醬咧就落半茶匙 OK 嘅啦。柱頭醬有半茶匙啦。麥沙拿半茶匙到，但切記千祈唔好太多，真係會輕瀉嘅。好，黃薑粉就落1茶匙。好啦，落晒扎嘢啦，我哋先開火，一定要爆炒到香味出晒嚟啦。跟住我哋先落牛腩。好，跟住啲牛腩咧，而家先落去啦。唔好意思，啱先落漏咗一個紅椒粉。咁紅椒粉咧，我哋都係落1茶匙啦。落咗呢個紅椒粉咧，嗰個顏色咧出嚟會靚好多啊！我近年整 XO 醬嘅時候咧，都會落少少呢個紅椒粉啊，令到出嚟嗰個顏色咧，成支 XO 醬個顏色會紅潤好多。好啦，炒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哋落水啦。水係落幾多咧？通常我哋都有個疑惑，究竟落幾多水啊？多啲水啊，少啲水？但其實咧就啱啱浸過，我哋逢係炆嘢咧，啱啱掂到物料嘅面頭就 OK 嘅啦。如果譬如話我哋煲湯咁計啦，煲湯咧就距離個物料咧就大約2寸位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我煮咖喱咧就唔中意去到最後埋芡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咧，有時喺茶餐廳食咖喱飯咧，落埋芡嗰個質感咧，好似好糊狀咁樣。咁我就習慣咧，將啱先我哋切出嚟嗰啲薯仔攞2嚿出嚟，即係切細粒少少。呢個時間咧，早啲擺落去。咁啊，轉頭煲完嘅時候咧，佢會爛晒嘅。咁佢會代替到一個埋芡嘅作用啦，但係佢又唔會話成口糊咁樣，係啦。咁就佢結得嚟好自然嘅。好啦，調味方面啦，我哋落少底味俾佢先。咁去到最後唔夠，我哋先再加啦。嗱，半茶匙嘅鹽啦，好1茶匙2茶匙嘅糖，跟住我哋就好啦，落少少魚露俾佢。好啦，而家滾起啦，跟住我哋收細個火啦，大約燜個半鐘，睇下夠唔夠身。如果唔夠身咧，我哋再加火候。牛腩咧燜到個半鐘啦，跟住我哋而家準備將呢粒薯仔咧擺落去燜多半個鐘頭。哇！嗱，中途咧就大家千祈唔好開太大火。如果用大火去燜佢咧，一嚟成日要加水咧，二嚟嗰個牛肉咧佢會韌啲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慢火咧就類似西餐嘅慢煮嘅方法，去令到個牛肉入味啦，再加埋腍滑啦。好，我哋冚翻蓋啦，開翻大火，等滾翻起咧，我哋又開翻中火，等慢慢煲。呢鍋咖喱牛腩又燜完啦。好啦，最後1分鐘啦，我哋加埋啲椰汁番奶落去啦。咁啊，呢2樣嘢咧，千祈唔好太早擺落去，太早擺落去咧，嗰個香味咧會揮發晒。我哋落幾多咧？嗱，1圈2圈 OK 啦，唔好太多，太多咧變咗飲番奶噶啦。好，呢個湯羹計啦，1湯羹已經夠啦。跟住我哋就開小火，輕輕煮翻熱佢，咁就食得噶啦。嗱，我哋 check 下啲薯仔啦，睇夠唔夠腍啦。嗱，我哋用個筷子，嗱，我哋用個筷子一拮落去，哇 ，OK 夠腍，但係仲攞得起身嘅。咁呢個質感咧就啱啱好啦。如果拮落去咧，個筷子攞上嚟攞唔到咧，咁就個口感就爭啲，同埋腍得滯啊。
好，搞掂，上碗啦。因為我哋用個碗啊嘛，就唔係碟。我哋將啲薯仔咧，我哋要講求賣相，轉頭影相靚啲咧，我哋將啲薯仔擺晒落個碗底度先。哇！呢個咖喱牛腩送2-3碗飯啊！嗱，今次咧呢個牛腩我哋用明火煲啊，前後都要成2個鐘頭啊，所以大家就千祈唔好心急啦。嗱，我咧就好中意椰汁嘅，咁啊喺臨食之前咧喺個碗度輕輕瀨少椰汁上去，哇！顏色係靚，個椰香味會更加突出。呢個港式嘅咖喱牛腩2個零鐘終於搞掂啦，希望你哋屋企都試下啦〜